10點15分到呢個政府總部，今日二播最後哇！死話死我嘅拍台，大佬呢個講唔係講係咩嘢？真係傷下就咁樣嘅，咁樣講下你都算受氣啦，真係。唔係，反映我哋啲同事真係壓力好大，係受嗰種壓力嘅，你諗係日以繼夜，夜以繼日，唔係寫大字啊，喺度諗下點樣可以慢件事對佢哋嚟講係一份工，都提出一個問題，一個好好嘅觀點。其實佢逼不出辦法去解，合大係假嘅。大家為咗理想，為咗你堅持做，所以我問下傳媒朋友，你哋喺咁多傳媒機構做過，成功冇人出啊！哇，上街又有勞工處，又邊有路，我哋冇糧出好耐㗎，遲出好耐㗎，出唔成。你苦心自問，大家係行家，你做咗咁多年傳媒，有冇去間機構做嘢可以冇糧出，唔知幾時執得，而繼續做到10中10？大家傳媒嘅朋友，你話都聽嗰個機構，個老闆大聲夾惡，冇大冇細，個機構冇紀律，冇規矩，點解啲人咩啊？而家你喺度講真話嘅係基佬，大啲係叫真話，大啲係誠意啊，大佬，起碼3萬啦而家。基佬啱啱喺網上發咗個新聞嘅，佢話可以達到有15000人以上。15000人以上，15001又15000人以上，10萬又係5000人以上，香港人口係15000人以上。正經學者嘅，香港人口有幾多啊？即係答你上8萬左右，15000人以上。最後答案錯唔錯啊？最後答案15000人以上。你話我錯啊？OK㗎。7萬嘅。對唔住啊！你諗下，我俾翻條路，同埋大家我哋求習工程師嘅求習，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同埋因為呢個位咧，人哋講錯晒低，都睇唔到啊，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大家你諗下，唔好意思，你自己問除非係呢個係俾嗰啲俾咗分發佢哋食嘅，呢班友，你真係氹呢班友，你真係過時，而家冇乜人食分發。真係跛人，而家都係人。你話你啲咁嘅人啊，扮㗎咋？即係為佢好啦。你幾時為過我好？有市民話不如你坐。你幾時為過我好？唔得唔得，咁鬼肉酸嘅凳，你係揾張？唔係，一係10大武器之首嗰張，寫住齊心喺度嗰張。一係你就揾嗰張先裝錯嗰張俾我坐。大佬搶交緊，咪好鬼簽個梁振英，話梁振英已經簽㗎啦，你叫我簽個梁振英，大家都要習慣下，入到去咧咪就係坐呢陣嘅。入到嗰度有爭嘅啫，佢白色㗎，白色㗎呢陣，佢白色嘅，呢度都笑啦。唔係準備個學院㗎，學館啊學院。我哋工場啊，我要有海鮮餐食㗎，冇大巴士接送㗎，佢哋出埋錢嚟嘅，一班行落去就好多人爭，一
另一邊集會人數係而家係8:26。有位邊個收錢嘅時候？有冇？上面啲我都睇唔到。我又真係覺得冇所謂。我哋香港就要呢樣嘢，我真係啲人最簡單之後，呢啲先係你睇我哋個 Facebook， 我而家睇緊好乾淨。另一個行所以琴日我好煩啊，咁佢哋嗰陣時即係講粗口講到成字。我哋呢度咧，指揮嘅好今日就鬧佢啦。仲有個鬧埋阿泰，你即刻 cut 佢不如台嗰度，搞到我上 Facebook 話 sorry。喂，我哋做最好嘅容許乾淨。你哋去大灣區。香港嘅自由啦，香港嘅自由係唔想做啦。我喺台灣咧，你睇到佢係百幾個電台，可以深入、淺鬧任何只要佢唔係觸犯個法例咧嘅電台啊、電視咧係百幾個，電台更加無數多。咁就相比之下睇到香港嘅言論自由。幾咁低，呢啲人係撐緊呢個 BBC。最講呢個主場，因為我主場，我教佢講嘅時候，而家唔睇嘅。你講真話，我真係唔想講。嗰陣時係講，你哋做咩情況咧？出包，請15個人佢仲未相處。哇！大佬我哋嗰陣時做風波得我同阿鬱華家好，3個家我哋聽電話，其中一個而家就幫我哋拍講啊 K 幫我哋聽電話出神。而家麥美儀啊幫我哋聽電話，所以成日幫風波聽電話，你老母係但係有啲佢呢啲節目播嗰啲聽電話。因為點解你由頭學起啊？因為你做假嗰太耐嘅，你由頭學起，知道呢啲點樣做新聞嘅 ，OK？ 聽電話就會分啊。但係冇用嘅，心出口講嘢咧，嘅場咧，佢哋睇嗰個片一個文化。嗰陣時啲人講，記得陳德灣。嗰陣時人講話，而家全世界2個人揸飛，一個揸架車，一個揸6千米。你而講話邊個揸架車？唔知啦，黎智英㗎嘛，真係用成錢我，黎智英做製衣㗎嘛。咁你如果口咪臭咗，你咁我係打工咯，幫我揸架錢係打工咯。佢一個揸架車，一個揸6千米，揸6千米，我直飛機。嗱，你諗下當。呢個全嗰陣時啊，由嗰陣時開始，我同你對抗嗰個批評啊嘛，有嘅人情商抽，乜嘢都講齊，日咧風波咧就攞佢啲事嚟談，咁有咩辦法？跟住佢呢條知邊度走出嚟嘅？佢有經濟獨立啊，有啲錢嗰度有錢，新光幾靚啊，啲人。睇得幾多商業，雖然我問佢，但係佢睇啊睇得嗱，我唔想教你有時候我唔睇先識聽，中文都識。你識講邊大人嘛？人識係咯，大人水晶，醫生，都話所有。
多傳係攞撳掣，做過立法局、立法會議員，冇講係有錢，喂，大紫荊分乜嘢俾攞手？點解社會要俾啲名譽你？就係因為你有公信力㗎嘛。suppose 嚇，係真㗎嚇。美國將咩人啊？大學校長、東亞副主席，而家行政會成員，做過官。仲有一樣冇人講㗎，係政協委員嚟嘅，美國將係全國政協委員啊。係啊。仲有啊，你個好個細仔啊，阿 B 仔啊叫做，佢兩個仔一個幾一個邊又唔識咗你哋睇啲嘢啊。佢個 B 仔又係全國政協委員啊，好多人唔知嘅。全香港冇一個家族可以有2個成員做全國政協委員嘅，去算下。黃子欣嗱呢個好人，不過就跟好人都冇用㗎，好人可以變壞嘅，一定啲人自己情。黃子欣香港嘅神學家，又係東亞主席，又係世家，幾百億世家，你呢啲人佢有單嘢執笠㗎，你哋唔知啊？佢揾過慳翻10億，佢嗰陣時金泉好公司執笠，幾大把機票冇得坐啊！佢蝕咗10億㗎，呢個就黃子欣，信基督教，教徒我份跟住教徒。即係佢做過10年前特首，攞過荷蘭水蓋，巴閉啦！嗰人仲有個吹水嘅咋？你黐線！哇！你最耐嘅拍檔講嘢你認唔到係咪？最巴閉啊，做咗煲呔針。係啦，煲呔針。你嘅腰心腰肺啊？腰心腰肺㗎，等於你哋一樣。你話我支持大班嘅，我又冇你支持。我哋有呃人嘅，好似係劉淑儀打電話俾阿周劉淑儀咁講嘅話，梁振英同佢人一樣啫嘛。你真係打電話叫人哋有人實有個喺嗰大班呃人㗎，大班害人㗎，我就唔提俾你㗎啦。咁跟住咧，食肉雞就幫我開個名嘅就簡單，逼針嘅，一個着住警察制服嗰個真係邊度有？着住警察制服啲人話俾人聽我卧底嘅。冇㗎嘛 ，OK？ 你知唔知卧底警員叫咩啊？你知唔知咩叫卧底警員啊？我喺警院度卧底咩啊？我揾狗笨。揾狗笨。揾狗笨都唔覺得。天橋啲人聽唔聽到啊？有啲人聽唔聽到啊？我講嘢係人都聽到㗎啦，你都唔震驚咩？聽唔到啊！政府總部啲人聽唔到，全世界都人聽唔到。所以我哋睇翻個勢嘅時候咧，一路做咧，當我哋聽眾越多，啲節目好嘅時候咧，我哋廣告嘅收益咧應該不斷增加。咁所以我哋見到咧，網見家鄉嗰個人士咧，即係亦都唔會預計幾時佢啲收視率用呢個即係個計算方法。你孭唔孭箱啊？但都要出500。你孭唔孭箱啊？妹嗰啲可以孭啦。係咯，而家唔得啦，細1年。我叫佢等一等你哋好嘛？係啦。咁因為當好似時候點啊，啲一出咗之後啲廣告啊，咁所以4月嗰度咧，即係我本來話注資嗰另外我5折碼，11月到嘅數咧就4月先真正定到。香港嘅傳媒界，但係今次發現咗咩問題咧？嗱，呢個就我覺得值得探討嘅地方。嗱，即係講埋嗰個天才嗰樣嘢先啦。其實最天才就係嗰啲街頭智慧。
即係有聽眾俾條橋我哋啦，喂，不如收嗰啲分類廣告啊。係。咁所以咧，我就諗咗個名咧，叫做 D100，即係100蚊，即係大家嚟到支持。咁再一次即係多謝大家，即係 TVC 可以捱到今日咧，唔係因為嗰啲股東，而係因為大家支持翻大家嘅聲音，可以繼續俾我哋即係繼續落去。咁喺 D100同埋呢啲賣風褸啊，其他情況之下咧，其實我哋嗰個收入咧都有接近100萬。D100，淨係 D100 就100萬，淨係 D100。即係我諗，即係你呢啲掌聲都要俾翻你自己。我相信當中大家可唔可以舉一舉手？大家有支持過 D100 俾我哋嘅，起身多謝，多謝，再多謝大家，多謝大家 D100。其實我覺得笑緊鹽水嘅，就係呢班即係所謂嘅聽眾身體力行，因為我覺得咧，即係媒介嚟講咧，佢哋聽我哋廣播咧已經係最大嘅支持嘅啦，就唔應該再用錢嘅。其實，因為我即係要我過往認識嘅新聞，即係嘅生意咧，即係佢哋聽就已經係最大嘅資產嚟㗎啦。因為佢哋既然有聽就有影響力，有影響力嘅媒介有生存嘅動力，有生存嘅動力就有所謂廣告嘅效益，有廣告效益就有廣告支持，應該係咁樣，我個邏輯係咁嘅。其實何國輝唔好講咁多，你講錢人哋唔明㗎啦。仲一句咧，大家信唔信呢度有嘅啫？好簡單嘅，即係如果你買架二手車，同唔同佢買咯，翻鬼佬啊！其實呢啲講俾傳媒聽嘅，即係啲數係好均真㗎啦，我唔講得㗎，唔講，我淨係講何國輝佢自己講嘅，用1億5搞咗呢個電台出嚟，有咩可能係經營不善咧，大佬？你記者翻屋企瞓覺啦！舊年啊，有時蝕咗7億啊！李嘉誠做生意咁鬼叻啊！郭振寧年數年到咁叻啊！新城做咗20年啦，李嘉誠喺董事會指住霍建寧話：一個揾2億1年人工嘅打工皇帝話：哎呀，我哋真係唔好意思，我做咁多生意冚唪唥賺錢係一樣嘢唔講得，就係新城啊！咁跟住呢個咁嘅霍建寧咧，肥頭得意，1年揾2億幾，我就話而家嗰啲係雞翼尖啊，雞肋啊！喂，第二年咧點去巴閉㗎？梗係點數啦！第二年開翻嗰個董事會咧，李嘉誠支取嗰時。佢而家雞翼啦，而家到而家都未賺到錢啦，20幾年，有冇意思講呢啲嘢嘥氣啦？而家使2億幾，你真係講1億5搞個電台，你真係好鬼衰！你刻薄成家，我冇人工都同你開揮，你而家搞到我冇得開揮，貼錢都冇得做，你衰人嚟嘅你！我做翻個台，唔好淨係講錢啊，我哋講人啊！有通我短信話俾我聽，而家我哋嘅人咧。已經去到天馬公園嗰邊啦，所以我哋相信喺現場嘅人數應該超過5萬嘅。請各位起身，舉高歡愉，俾全民睇下。港台咧啱啱有報導，佢有淨係講到話大班批評傳媒，因為人數太多。佢唔夠膽講你有幾多人啊？企起身，唔制佢哋㗎，舉埋手啊！我哋，佢兩隻啊！撐 DBC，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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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還聲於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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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撐 DBC， 撐 DBC。睇我哋啲旗海咁樣，我相信咧陸續仲有好多。市民咧係食飽飯之後係嚟緊我哋呢個會場，所以人數必定係會越嚟越多，係咪啊？好啦，各位大家咧坐咧係啦，金神父咧就嚟咗我哋撐咗好耐，因為佢一嚟咧就差唔多新年嘅鄭大班就講咗1個鐘。咁金神父咧香港政府總部。香港政府自取其辱，咁啊呢啲管理人員自取其辱咧，多數係失敗嘅。同埋咧就係我哋都要好長時間搞，譬如居留權啦、廢除4型啦等等㗎。咁啊有一個運動咧就係最長嘅，點解
咧，埋嚟派，埋嚟爭，我哋派，小販混真眼，唔理下混真眼，我哋要實撐，美國做真係新衫買水果。 如果麥 Sir 係霧海中嘅燈塔，顏元寶就係苦海中嘅明燈。放下自在，神情鬆動。我同大班識咗30年，一直係君子之交，好多人冇揾我㗎。佢請你乜親茶？ 佢有答應，我哋邊個俾錢？冇講幾多錢就好似佢俾錢，唔係啊，盧浩榮俾錢嘅，即係開公數。我多謝佢喺呢個星光熠熠嘅數碼天空，我成為一粒嘅神星，最早開咪。我覺得佢，因為佢令到我中年咧再次陷於失戀，所以我要嗌口號，幫嗌我同俾人嘅。 撐嗌嗰啲留俾嘅心仔同額加款，我係心情顏元寶加麥潤壽加李錦豪，哇犀利嗱，唔係嗌嘅，由心發出，嗌講3句，用心出，我係點事？我係點事？一生世係點事？ 我
咁嘅稿念一篇咁嘅稿係好難㗎，我哋嗰啲係亂噏㗎，佢嗰啲有板有眼㗎，稿嚟㗎嘛，詩嚟㗎，詩嚟㗎嘛，即係我真係對你睇嚟，我真係脫眼鏡30幾年前，我喺星島嗰陣時，阿胡小姐問我，佢話我哋要揾翻個星島總晚報副總編輯。嗰陣星島晚報全香港第一賣18萬份，好巴閉嘅。乜嘢人放工都要攞份星島晚報嘅。佢問我，佢話我要揾個總編輯。佢話：我話你揾邊個啊？李錦雄。我邊個叫李錦雄啊？係到我30年後先知，原來佢有料。唔係，我一早知有料，冇料唔會揾到嚟 DBC 啊！我唔知佢咁鬼巴閉嘅，深藏不露。DBC 就好多呢啲人。有機會我哋要做新聞編輯，即係我最中意嘅崗位，我哋中意新聞編輯。當日我揾佢嚟有原因嘅，因為香港電台新聞天地係全香港最好嘅早晨節目。所有高官，我梗係知佢針嚟㗎嘛，話我。佢哋早討會之前，曾蔭權每日7點3去教堂。7點8個前要班友走去開早討會，佢半個鐘頭搞掂啦。你知唔知班官話大佬7點8點起身啊？收尾改咗8點8，阿細頭喺度啊，國家機密。所以有時佢可以7點8到8點8，但班如果你叫我咧，你就嚟揾我食早餐。所以我知道你8點8開會嘅。點解佢哋要8點8開會咧？原來佢哋要聽完啦，李錦雄先敢入去嘅。因為曾蔭權嗰一份。今日電台講乜啊？如果噏唔出俾佢鬧㗎，掟快佬㗎，好威惡㗎條友。所以我知道李錦雄係有寶㗎。你而家話喺邊啊？因為你閃咗嗰度。我唔緊要，慢慢嚟。大佬，李錦雄要費多啲時間佢整㗎。啱啱喺香港電台報道我哋今晚呢一個運動係有5萬人嘅。係啊，佢話我話俾你聽，我看一下佢哋咧，一路看住班友啊！第一搞到你唔敢報數，一係咧起碼都講啲人話啊，所以大家知我點解乞人憎，我就看住呢班友嘛，我唔敢翻去仲搞。連3日以嚟都嚟支持 DBC， 咁啊支持我哋嘅節目。好，嚟有冇8個嚟啊？係一眾嚟。唔該，係咪？時間嚟到晚上嘅唔知幾點晚9點唔知幾分2分鐘也同大家睇外面最新交通直播。好嘅，咁啊，今晚有幾多15萬啊？好啦，好啊，多謝。我10萬係。OK，好重大啊！收到。只不過即係因為啲差佬到時話3萬，再加埋隨意啦7萬。係啊，即係其實係7萬，真係。嗱咁樣咧，我想借少少個空間咧。咁啊，其實我哋台後邊咧有一班失明人士，佢今日就已經坐到依家。我哋呢場先有啊！佢由交通灣去到呢個數碼港位度，你諗下幾辛苦啊！然後咧，我好唔好意思，我要參觀嗰度嘅。佢
會有冇人安排啦。我哋而家最慘都冇。但係佢知道今晚起冇得聽，佢哋好唔開心。頭先後邊，我同你哋做一首，我希望你哋再俾啲掌聲你哋。佢把聲係咁，嗰時咪我哋做交通而家係用咁嘅聲嘅，但翻嚟成日冇交通係用乜聲？你要咁嘅聲咁啊！如果用翻平時把聲係咁樣，到時打路過去。而家係一樣嚟嘅，點解你做咧？我哋打一樣一樣，又喺呢個 DBC 減人工，有個5萬蚊租嘅收成，個零鐘頭喺大陸吃喝被逼。佢都唔做，點解要走嚟報交通咧？就係因為我俾佢自由度去。以前喺商台就係唔準佢咁樣報交通，話佢亂噏，我就係要你亂噏。係呢句真嘅，呢句真。句句都真。啊！你報交通啊？係講嘅。喂，咁啊得啦，拆咗佢啦。多謝你，多謝。多謝多謝多謝。多謝你，多謝。主持就係啦，呢個咧就好長氣嘅，所以早啲俾佢上嚟，早啲停佢。咁咧，我以前喺港台咧同佢做節目咧，因為我就成日聽佢聽眾電話幫佢，即係我同佢惡作劇啫，我就成日都話星期跌落嚟嘅。咁啊，終於而家真係跌落嚟。我有個交通消息報道。哦。因為小八分，我因為有張報紙咧，我叫翻雲版，佢就係叫我咧正正飛機，即係作為製人啦，都有啲少少公信力咧。而家自從入咗華大協之後，少少啦，有少少公信力啦，攞翻個你大協我過咗，你對我坐監都俾你啊！你仲喺度咩？被炒。我以為你走咗。你仲執嘅？你知唔知係炒我啊？我唔知喎，你咪炒咗啦。我以為佢係咪揾咗你提我？但係Morris話佢炒咗佢。咪炒真上權。哦，上權咁邊個叫我做嘢？喂，佢哋做嘢好。咁我有咩做？我做翻香港電台咯。我有冇得？高粱準，唔使都冇我本。咁你又叫我幫你？我知道㗎嘛你？你講下你啲嘢得㗎，講完先講你啦。嗱，簡單講少少嘢啦。嗰度身高良準，但我過咗嚟，我係無悔。我對大班係無怨。我嗰3年合約可能變成廢紙，唔緊要，最緊要麥 Sir 冇標為輝人。未來我哋依然海闊天空，海闊天空，仍然自由自我，永遠高唱我歌，走遍千里。原來我這一生不羈放愛自由，也會怕一天會跌倒。仲要係11月都冇錢嘅都叫我過嚟喎，你呃人！我冇流汗，我冇流汗，放心。但係我係好簡單嘅，我係實講。嗱，我就一路都呢啲就係義氣啦。不過呢個係共產黨係唔理解佢都知道。我話都怕啦。佢哋嚟咧，我嚟咧就唔會搞到埋永不放棄同學仔俾啲小路嘅同學添。係呢個多謝你。喺香港電台好多掣肘嘅，人唔理得佢。第2波佢哋第7咧就要咧請啲高官幫人搞開學禮，唔高嗰個偷，佢係請人手。呢7日係香港電台就話一首歌。
咩資格情人手咧？仔係咪啊？好唔抵得㗎，佢哋好緊要呢一級一級上㗎。咁所以咧，咁佢就知道我有料到，又撐佢。咁跟住咧，我話開電台啦，我第一個諗我問，其中係我你話第一個咧之前100個㗎。阿壽哥，你係我第一個揾嘅人，做電台冇話人壽點得㗎？3歲到80歲都搞掂你嚟啦。咁跟住同我套咧，我好多苦水，即係話佢有咩大志啊，又要搞大同學、小同學、中同學、同學仔都玩埋啊，僆仔都過過啊，老人會啊，好多大計㗎。我得你嚟就得㗎啦，我全力撐你。好可惜，淨係搞掂一樣嘅就同學仔，就老同學都未搞掂，遲啲啦。你搞啲老人會俾佢哋㗎嘛？緊要啦！我聽日開始，我哋揾仔老人家，即係嗰啲成日冇嘢講喺度發牙痕嗰啲傾仔啊、林旭華。咁我哋跟住呢一位同事咧，就係我哋數碼大家台嘅台主啊。今日我哋有驚喜見到佢，梁繼昌。多謝大家嘅關心啊！我喺另一個電台都參加過好多活動，通常有歌星唱歌紅嗰啲就會好多人嘅，或者有好多嘅禮物送好多人。今日大班唔唱歌，我哋需要思想自由係咪？我哋需要言論自由係咪？所以我哋需要希望 DBC 繼續為你哋服務，好唔好啊？好！多謝你哋。公務嘅人數由16 cap 到由18萬 cap 到16萬，叫所有部門你搞掂佢，你俾咗名單我，叫佢提早退休。個個部門好多人都制㗎，你叫佢提早退休唔退休咯？咁呢條鵪鶉係蠢啊！佢問我嗰條，我退休咗可唔可以翻嚟做㗎？嗰啲處長梗係你唔交數啊！得，唔係我問緊大班，佢問你啊，佢問我哋嘅啫。教唆啲，啊你可以退休息㗎，我請翻你㗎。跟住有個鵪鶉立法會議員喺立法會講一句，跟住報紙係追打，我有位同仁幫佢㗎，所以我叫佢即刻嚟嘅。我就冇可能嘅，點可以咁樣樣嘅啫？呢個就係香港電台啦，我唔知香港電台記者係咪攞佢舉下手啊？上啊咩都冇，咁當時咧我就走去要求啦，即係我哋又講香港電台，係啊10幾年嘅員工都冇喎，咁我哋話不如咧我哋去考公務員啦。佢話陳凱琪你唔好去考公務員啊，以你嘅年資咧，你唔好引起我哋尷尬啊。咁我揾我人第一個，好多個第一個真係，我做電台我就一定要揾最。跟住我話你揾翻你嚟約翻，佢話約而家發賣咗㗎嘛，佢有嘢做，佢發人㗎，係約做好多工地鬆㗎。多謝晒，我哋掌聲嚟睇翻。好啦，我哋跟住咧就有我哋數碼大歌台嘅湯靜川。我係揭你啲底嘅，隨便你買嘅。其實咧，我做呢個大歌台咧，我有好多年。之前我有好多年喺大陸，咁啊，大陸啲電台都經常播啲英文歌，仲有好好質素嘅英文歌曲。咁我翻嚟香港咧，發覺咧，即係其實我係即係差唔多喺個棺材底挖翻我出嚟嘅。係30年前我係 full time 做 DJ， 做音樂嘅 DJ， 發覺咧就即係好似都冇乜人。
大班經驗揾到。我哋呢一組咧就從6月開始就做啦，係嘛？有音樂節目啊，有輔導節目啊，有牧師咧聯合詩曲啊，咁我哋咧就做咗幾個月，突然間話冇得做喎，咁其實咧我哋都好多嘢做，不過咧我哋1至5咧，我就負責去生嘅，同胡志偉牧師同埋羅文威，咁有一日就幾個大班就走嚟，你要做咩啊？我話做節目咯。你唔係錄音嘅咩？我到時都係得啊。10:10即時10分10個字。佢真係二話不説嘅。我初初揾佢之後，再揾咗幾個立法會議員，我以為同佢哋好老友嘅，點解個個喺度耍我？你知啦，我而家做咗立法會議員，好似幾方便。喂，多謝啦，正我。冇講嚇，你選舉嘅時候揾我幫手。又要我名，又要我站台，又要我幫你錄影。跟住咧，你選咗之後就話：哎呀，諗下先啦。咁我話我從來求人嘅。影輝，交啲新一代俾你啊！打個電話俾佢都嬲嘅，佢同你講你彭飛一樣係打個電話代咗午夜空嚟。冇㗎，我落去冇嘢，真係冇嘢。啲代溝嚟嘅。但嗰日知你有冇遮打公園？我個老友阿伯啊，我叫佢阿伯啊，好鬼老啊，李柱銘啊。佢話我一世爭取民主，有一條路好難行。佢話喺遮打公園講，但係我見到黃之鋒呢班後生仔，佢終於覺得喺香港爭取民主係有希望嘅。阿伯點解佢？你問我啦，你阿伯你大佬啊？民主阿伯李柱銘咧向我託你，即係話佢今日咧，即係話俾你聽。識講中文㗎？託你話俾我聽。唔係李柱銘託我。記得㗎，因為我覺得最能夠推動到我同大家一齊走落去嘅係你哋每個人俾到我嘅支持，同埋我同大家可以一齊並肩作戰走落去嘅。哇！喺度走講嘢嘅，笠死人啊！你知唔知講緊咩？嗱，我哋希望真係喺個生存，不過我哋睇到喺香港嘅教育制度都可以培養一班後生仔喺政界入面，因為你仲有好多唔知。你諗下我哋嗰啲特首，嗰啲黑田啊、陳茂波啊嗰啲，你佢出嚟講一句完整嘅句子都講唔到。你睇下啲年後，哇！真係佢出嚟選咧，票王嚟㗎。OK。我哋有希望㗎，係因為係有好多資料㗎，我哋唔知㗎嘛，係嘛？嗰啲嘢點有分寸？我真係相信唔係淨係得一個黃之鋒，係我見到喺呢段時間裏邊呢1-2年以嚟，有越嚟越多黃之鋒係出現，有越嚟越多市民係去支持我哋，係覺醒咗呢一個，我覺得係最開心嘅。唔係話咩我要做票王，或者我要咩年後我要參選，因為我覺得我唔係要去代表大家做一個代議士，我要做嘅係同大家並肩作戰，推動大家一齊更加關心呢個社會，去做更多嘅嘢，喺自己嘅崗位度為香港發聲。哇！真係，我哋每次見到黃之鋒，我真係話咧，其實你係咪高細歲啊？你唔止神，你真係搞到係啊！係咪69年？好啊，嗰個你嚟㗎啦，係。我想多謝你。OK，多謝黃之鋒。點啊？多謝啊，陳傑輝。好開心咧，有個我哋嘅年輕嘅。唔係我哋而家有啲專業嘅義工。問你係咪？我啲冇啊，嗰啲咁細數嗰啲。喂，不如考下你啊，你知唔知佢叫咩名？嚇？唔知嗱，記得。佢就飛啊！好嘢喎！終於記得啦！我記得我嗰日遞嗰份 proposal 俾大班嘅時候，我同佢講話，我叫阿飛，阿輝4日開唔開到節目？開到。咪因為大班咧就事忙，公司好多嘢嘅，全部都係阿哥阿姐，咁借搞啲阿哥阿姐咧嗰啲溝通問題咧，係啦，都已經咧好痛苦啦。咁嗰啲咧即係新入嚟嗰啲咧就佢都有打招呼嘅，咁啊。我係監警會委員，投訴。你睇過我嗰套監警有道㗎啦。嗱，投訴嗰方面我負責監警會教法專教授。
因為你要令到佢投訴好方便。你打任何一個電話去差館，你話我要投訴，佢哋要幫你落快料。你行入去任何間警署嘅報案則，你話投訴，佢又會同你開快料。你行街點樣行邊嘅警員，你行埋去我要投訴警察，佢又會同你落簿，係好方便。你投訴咗之後 ，cap 好要見你，我話俾你方便到你唔信，所以你有時責見佢。你可以要求佢嚟到屋企落口，仲可以要求得啦，大班，仲可以要求有 observer 有觀察員在場。投訴完之後，你處理完交報告俾監警嗰個嚟睇嘅，睇完我哋啱你發翻俾佢。所以你投訴得冇細數啦。如果嚟到我度，梗係唔啱啦。喂，大班我有橋啊，有嘢玩啊，大家！我哋喺現場咧，我相信咧一定係7萬以上，差唔多10萬都有啦。一人寫封投訴信去警方玩殘佢。點解要投訴咧？我唔係玩佢，咪有利益衝突。因為曾經試過咧，風波咧集會咗咁多年咧，嗰時巴閉喺住10年前嘅時候，我看住佢哋咧，曾經當關處長咧話過以後報信，我費事有啲爭拗。而家又報翻大鑊啦！以前有條大班方面咧，就將主辦機構嘅number加埋警方報嗰個隨便。而家我話俾你改嘅方面係將主辦機構講嘅 number 加埋警察嘅仲要加1，所以我就話10萬加4000，咁啊即係12萬㗎啦，或者情況大啦。阿大班有少少資訊咧，係我哋新聞網絡之下咧，頭先啲資料來源嚟嘅。4500呢個數字咧，就係網上都睇緊我哋現場直播個 visual 嘅數字嚟嘅，不過係2個鐘頭前㗎嚇。人哋上網睇4000人，你就話4000喺度，佢白痴㗎。咪所以我所以商台執笠嘅應該係應該執笠嘅，點解唔執笠咧？商台執笠啦，唉！我哋冇牌㗎，你點解要俾牌我睇？我發快大啦！喂，阿大班，喂，俾啲你好走你。唔係講得阿飛講，阿飛講啫。咁好多朋友咧都話，即係 DBC 啲節目咧就好多啲揾緊錢啊，或者即係成長咗啲朋友啫。其實大班咧都好着力咧，盡力咧應該嚇喺年青嘅節目嗰度咧，佢都想發展嘅。好可惜咧，時間不足咧，都係嗰句。如果時間越長嘅話咧，會見到大班同一班年青嘅同事咧，嗰個成效會出嚟。咁阿飛係其中一個，不如俾阿飛你幫大班辯護兩句啦。其實咧就我唔明白點解呢個政府咁中意推呢個國民教育。我覺得佢哋最起碼不如教咗呢個數學基礎先啦。即係1、2、3，你淨係放眼望落去都唔止4000人啦，係咪啊？不過咧，政治咧我自己就唔識嘅，我淨係咧唔明白點解呢個政府咧，即係有啲官啊嚇，放假又可以飲啤酒啊，又可以瘋狂飛車啊，但係我哋市民放親假咧，就着晒黑色衫落到嚟政府總部呢一度，我哋唔可以享受我哋應有嘅假期。逼咗人走上街頭表態，又多條罪啊！你搞嗰啲仔台嗰啲仔又講政治嘅，有冇搞錯？封咗佢啦，都係嗰句㗎。係啊，我都唔識嘅，硬係要逼我個禮拜嚟正總，都唔知為乜。係。好啦，咁我哋爭取時間啦，我哋後邊有好多同事喺度等緊啊，係啊。梗有機會嘅，大家話係咪？係。嗰啲話係啊，有㗎啦應該。多謝大班俾機會。係大班，多謝大家俾機會。阿靚喺嗰邊啊，嗰邊落啊，嗰邊啊，嗰邊有樓梯又安全啲啊，好。嗱，跟住咧，我哋有好幾個出嚟我俾小米你做咩嘅小米？我做咩？我做好多嘢喎，頭真係。我係乜㗎？嗱，你叫我講下足球啦，有機會做文化節目啊，但係咧一做文化節目我驚啊，因為夜晚咧講咗啲資料咧，10點鐘有個井爆打嚟嘅，一套呢咁嘅廣播劇咧，佢突然間打嚟，喂，呢套戲1961年㗎嘛，你哋講錯啊，即刻要澄清。節目咧係一定掂嘅，因為就係有啲咁嘅同事。係，多謝你啊！壯志明仇啊！係，後會有期嘅嗰句嘅，快走啦！咪等你復播啊！好嘅。關於香港事務嘅一個運動，係咪啊？係。呢一個運動家先係啱啱開始，隨住今晚嘅過去，民間電台可能會前嚟，大家會唔會繼續支持民間電台繼續呢個運動啊？會。好。
大家嘅支持，繼續行落去。好多謝大家，多謝你，周圍，一定有好樣。黃文慧咧就我哋 DBC 台裏邊最靚嘅師奶。啊，黃文慧其實我聽，我成日都係開電台咧第一個成出去嘅，真係嘅，做音樂識我。咁啊，你知你幾歲？不緊要，劉德華唔識計數。嗰陣時咧，我寫咗一首歌叫做《5月的陽光》。嗰陣時首歌裏邊嘅內容係講看着這如病犬的祖國，誰亦要奮起妙樣，放下眼前原屬我的一切。咁今日我哋 DBC 嘅聽眾就係放下咗眼前所屬於你哋嘅一切。多謝晒 ，thank you。放下眼前原屬我的一切。5月的陽光在照耀。我再做個題，好正第一個，多謝你，夠你有嘢。嗱喺度咧，我都會提醒一啲啦，因為咧我哋嘅 DBC 數碼電台咧，亦都好多公公婆婆咧，亦都係我哋電台最寶貴嘅資產啊！啲公婆婆一直咧都係由風波去查佢嘅新聞天地開始聽嘅每日。嗱，如果你哋咧有啲乜嘢嘅頭暈身，因為佢哋真係3日都不眠不休，好擔心 DBC 嘅事，我哋俾啲掌聲，我哋啲長者，俾啲掌聲咧咁熱情嘅一啲聽眾，我哋啲公公婆婆。咁如果你哋都有啲咩頭暈身嘅話咧，我哋有急舉手，最緊要舉手大聲嗌，我哋附近咧會有啲義工咧關注住你哋，好唔好？咁啊，我哋跟住咧就時間嘅關係啦，我哋最後出晒禮物啦，咁我諗啊，我哋有劉細良伉儷，劉細良咧抗書，不過大家喺十級成功咧，啲成功嘅接啦。嗱，有大魚佬啦，嗱，海魚入水啦，我哋嗱聲可以咁樣，我哋可以近啲時間。好，稍啲都得。我驚你鬧我嘛？咁指揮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你唔好走咗，你咁之後斷節得啦。係嗱。咁啊，劉細良夫婦咧，分開啦，等啊。俾我講幾個嘢。用邊把聲？唔係嘅，好多把聲。因為你嗰日本身嗰把聲，我哋都係一個商業機構，但去到呢一刻咧，我覺得咧，好似喺度做緊節目巡禮咁樣，介紹緊 DBC 嘅節目。但係今日呢一刻咧，我又覺得有少少矛盾嘅，就係不過我唔講啊嘛，我諗大家在座每一位都明白啊。但係我體會到一樣嘢嘅就係話咧，一個句號放低咗之後咧，新嘅一段開始。咁我希望我哋大家都會由呢一開始行啦。我自己同時咧，我企喺台上，其實我都係你哋其中一部分，我並唔係，其實我唔好值得掌聲，而係每一位坐喺度嘅朋友係你哋值得掌聲。咁與此同時，我頭先話我企咗上嚟嘅時候咧，好似聽教咗嘅時候啊，大班同我哋嘅節目主持人嘅時候，呢個節目巡禮。咁然後我睇下在座嘅每一位咧，其實就係你哋係我哋珍貴嘅客戶，多謝你哋。我最慘嘅一樣嘢咧，呢個巡禮遲咗成1年半載，應該開台嘅時做喎。而家收檔，你冇見到人收檔咁開心嘅？但我講環境嘅改變，大家翻去問一問屋企嘅朋友，打開免費電視嘅新聞，今日全日有冇報導過？今日喺正中呢個集會係冇。1秒都冇，收編晒。大家睇下其他印刷嘅媒體、報紙，一啲聲稱係有公信力、代表知識分子嘅報紙，喺呢件事裏邊，佢哋係採取一個乜嘢嘅立場？好多意見領袖過去一見到社會公義核心價值即刻撲出嚟嘅人，從來都唔相信呢件事唔係商業糾紛。即使佢哋知道唔係商業糾紛，佢哋都保持緘默，
大家諗下，我記得琴日黃之鋒講佢話 DBC 呢件事令佢諗起無線天與地裏面阿 Joe Junior 嗰句説話 ：This city is mine。好難避免令我有呢個感覺。香港而家係一路退到一個已經係冇底線嘅社會係。所有嘅政治制度、政黨、政客係可以唔顧面子、唔顧大家嘅睇法、社會主流民意同埋觀感去為所欲為。我哋係咪坐視不理咧？所以我話喺 DBC 呢件事裏面，係令到我睇到更加多香港人嘅另一邊。但係頭先我其實唔舒服喺屋企瞓覺，我一路10點鐘先搭的士趕嚟。個原因就係我希望，雖然我自己一個人係有乜嘢嘅影響力，但係我相信，正如我琴日所講，香港人係可愛嘅。雖然我哋面對嘅係一個咁嘅環境，但係我相信，只要每一個香港人係能夠願意將佢哋相信嘅嘢付諸實行，就等於好似大班經營 DBC 一樣，將佢相信嘅傳媒理念付諸實行嘅話，我哋係可以改變呢個局面。多謝大家。多謝世良。世良咧，我一路都好想揾一年咧做我哋風景節目主持人，而家冇機會。我想全職就係我想你做。而家先咁講嘅係嘛？一路都係咁講。佢第一個揾你，係你啦。多謝晒啊！你我將卡文上嚟，佢要做啲龍虎茶落去，咁啊冇人睇緊大版。不過咧，阿游清嗰版吹水得好啦，佢就話今晚會睇住直播嘅。OK， 500 KT 咧，就係小黃咧就過去服務，係啊啱坐飛機。不過上飛機都話咧，我同啲聽眾講聲咧，佢都係好唔識得意思嘅。佢係將茶樓交翻俾你。我哋代表茶樓咧做啲嘢啊嘛，咁我坐茶樓飲早茶喎，而家晚黑冇㗎啦喎，我哋連星期日都要做埋咯，已經，不過你星期六嘅啫喎。冇理死先，冇理水先。其實我哋今日就講笑，就係呢個保理水先就開心。咁但係咧阿游公子咧就成日都好中意開玩笑嘅，佢就話咧嗰個講法就咩性嘅禮拜社會，佢就話睇茶幾能食多飲茶。個伙計，因為其實咧，我哋而家咧，你快不如你帶佢好辛苦啊！而家都11點10分，大家企起身，梳下啲筋，梳下身骨之餘咧，亦都可以舉起我哋嗰個口號牌啊，郭明書嚟睇下。阿小巴，你真係無論任何時間有機會都要叫大家即係舉起。呢啲就正客啊！呢啲咧就係跟同一屆嗰啲學嘅，確實係過得好快，不如咁啦，總指揮阿柴海琪指揮，不如你我哋一齊阿嬌姐姐，不如我哋請晒嬌姐上嚟啦，後嗰啲啦，都手機㗎。係啦，咁我哋其實有發燒玩家聲風啦，我哋一齊上台啦。我哋即係上咗嚟嘅就上嚟啦。先咁啊，另外有啲同事啊，林旭華啦，嗱。係啊。就係呢個龍鳳大茶樓嘅交集，又係呢個10級。你小心啲，小心啲啊你啊！大家講咧，一個人做3個人嘅工作。係啊，好似話清今日幫你揾咗份工啊，幫我推文啲喎。係啊，你唔好抱我啊！你唔好抱我啊！嗰度責任之外咧，係好付出嘅員工嘅，喺好多係做幕前，好多做幕後嘅。我對呢一班員工咧係無言感激之餘咧。我希望大家可以睇下佢哋對一個電台嘅投入同埋付出，希望大家代表我俾個掌聲佢好唔好啊？
個台咧有，我哋係擔心有少少冧，不過咧唔使驚嘅，我哋頂得住嘅大班係咪？個牌就嚟冇啦，咁所謂。嗱，各位，我相信咧，大班頭先咧用好心情咧就介紹佢哋嘅同事。其實咧，大班講得啱，你應該開台嗰陣時介紹嘅，唔係今日介紹。即係證明大班咧可能係有少少嘅玄機咧。就係我哋成日話後會有期，我哋一定會後會有期嘅，係咪啊？頭先咧我諗法講，我哋不如咧，頭先我哋唱咗幾首歌好鬼好聽，我哋咧就即係口號咧嗌一個，最緊要唱歌。阿麥 Sir 唱歌咁鬼好聽，麥 Sir 喺邊啊？喂，麥 Sir， 喂，你帶我哋唱《We Shall Overcome》。We shall就係我哋最中意聽佢恥笑人嘅笑聲係嘛？但係佢咁嘅聲，我哋都中意聽佢嘅弊唔弊啦，係嘛？阿大班嗱，交俾你啦，最後好唔好？你總結。今晚喺度，我相信我哋每日係有好多香港人，有啲係 DBC 嘅聽眾，因為佢哋要維護香港嘅電視，維護香港核心價值。佢哋喺咁寶貴嘅 weekend， 聽日去翻工。喺好遠嘅地方一齊走嚟，係為咗一樣嘢，唔係撐我。我從來冇呢啲依據。當然我好開心，有一次大家對我鼓掌，呢啲係居榮嚟嘅。我知道我代表大家拍掌嘅掌聲，我亦都得到何國輝支持。我哋係唔會出賣嗰啲股份嘅。有一日就話大班揾咗啲10幾萬人走出嚟幫佢攞翻嗰4000萬，我唔要，我哋要攞翻個牌。如果攞唔到算數，錢係使唔晒嘅，再揾我，我諗你已經會俾我。冇講笑，啲全部黑心，佢就係想做一樣嘢。佢就想睇到第日大班賣翻啲股份俾呢班衰人，就話你班友俾佢揾咗笨，大班最醒㗎啦！啊，你幫佢金錢斷殼，你幫佢灌水，你幫佢全身而退，就算攞一半，佢都會話嗱，佢都攞咗一半啦，冇咁嘅事，我唔要啊！大班就過啦，啱人一步啊！只不過希望你哋扭開個收音機，起碼有音樂聽。1、2、3、4、5、6、7，都係冇音樂，都係公眾嘅接盤人大班，你冇錢出糧，你做咩啊？走啦咁，我等佢講翻走 ，OK， 我哋係接盤咗嘅，但係我哋繼續播音樂，所以大家開收音機，好快抌咗收音機前，開咗佢有音樂聽，就係咁多啦。我繼續聽音樂，因為其他電台冇嘢聽，我哋聽音樂好聽，呢件事。好啦，大班又講咗，但係呢幾日咧，我哋人民發聲嘅聲音，所以呢一度我哋係唔能夠推嘅，係咪啊？係。為我哋嘅 DBC， 為復播之路。繼續撐落去好唔好？好 ！DBC， 撐 DBC， 撐 DBC， 撐 DBC， 還勝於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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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還勝於民。而家咧，我哋揾到當然係頭先我哋有好多人唱歌好好聽。而家杜文慧，講緊杜文慧喺度咧。阿富哥，係，喂，你夠講錯人名個。喂，就喂，好個流之後，我哋要繼續用朋友之間嘅友誼啊！我哋呢個友誼，因為杜汶澤就得㗎啦。
杜汶澤唱到，大家唱下唱下，你就唱到㗎啦，好嘛？杜汶澤嚟咯，杜汶係啊！哎，我落先，喂，大佬啊，你後腦嚟嘅。我教你一齊唱好唔好啊？日夜，你一齊唱。OK， 好，一二三，繁星流動，和你同路，從不相識，開始心接近，默默以真摯待人，人生如夢，朋友如霧，難得知心。幾經風暴，為着我不退半步，正是你。遙遙晚空，點點星光，息息相關，你我哪怕天天都滿路。替我解開心中的孤單，是誰明白我？情同兩手，一起開心，一起悲傷。你知分擔總不分我或你，你為了我，我為了你，共赴患難絕望裏，緊握你手，一齊嘅朋友。偶然能相傳，今日見你共你雙雙兩握手，友誼常在你我心裏。今天這樣談面，他朝也定能聚首。縱使不能會面，始終也是朋友。先扣下你身，隔咗兩地情，不惜面對，心中也知曉，友誼改不了。我就唔會叫大家留喺度，不如佢哋留喺度，冇乜所謂嘅。佔領中環廣場咯，呢個叫咩廣場？公民廣場。公民廣場。好多謝各位今晚公。多謝晒。一般嚟講咧，酒席菜薄嘅，我哋冇酒又冇嘢，招呼唔到。但係，如果大家想想同我影相啊，或者其實佢好鬼中意你哋去簽名啊，唔係啊，今晚要翻瞓覺。嚟數碼廣場時揾到我咁，未俾人炒魷魚之後，如果仲未就俾人炒魚，我日日都數碼廣府頭。多謝晒，真係多謝。OK，好啦。